個好威水嘅人馬喺我後面，符式八卦掌嘅廖國全師傅今日為我哋演出嘅嗰度我都話咗，有好多前輩指正我哋嗰個秩序表㗎啦，應該就係八卦龍形掌先至啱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得到好多前輩或者係功夫友好指正，咁我哋先至有進步嘅空間啊！咁呢套片咧係有幾個描述動物嘅形式嘅，係龍形啦、猴子嘅相、虎坐嗰隻虎坐喺度點嘅咧？櫻花櫻係點樣翻騰嘅咧？咁睇到嗱，呢個地氈對佢嚟講都有少少阻力嘅，因為佢薄地氈。如果厚地氈咧，就